呢度係日本關東北部栃木縣日光國立公園。日光國立公園集山岳、湖沼、瀑布呢啲自然景觀為一身，而且喺1999年，日光嘅神社同寺院仲登錄成為聯合國世界文化遺產。今次日光呢個系列嘅影片呢，我哋會分享一下日光交通、住宿、餐廳、景點嘅資訊。喺呢個旅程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幫手做齊 CLS 3部曲，幫手 like、comment 同 share 呢條短片，仲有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而家喺東京上野附近嘅北千住車站。準備搭特急列車去日光，同好多日本著名嘅景點一樣呢，日光都有周遊券嘅，分為1日、2日同4日嘅周遊券。有部機可以賣飛啦，大家可以根據翻自己嘅參觀日數呢，買適合嘅周遊券。我哋一家呢，就買咗日光廣域嘅4日周遊券。呢張周遊券呢，包含淺草去到下金市嘅往返車票。亦都可以喺日光同鬼路村無限次搭車，不過周遊券呢，就唔包括特急列車嘅車飛同埋日光神社寺廟嘅入場券㗎。呢度呢，就係日光火車站嘅大堂啦。我哋都要去咗酒店 check。由火車站行過去我哋嘅酒店呢，就大約只需要5分鐘。而家跟我哋參觀一下日光國立公園先啦。我哋喺日光火車站呢，上咗架去湯原溫泉方向嘅巴士。今日呢，我哋會喺日光國立公園行山啊！我哋會由一個叫赤沼嘅地方呢，行去戰場之源同埋湯龍瀑布。而家我哋搭巴士經過日光高原湖泊中禪寺湖啦。中禪寺湖呢，標高1269公尺，係日本地勢最高嘅湖泊嚟㗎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呢搭咗30幾個站啦，嚟到赤沼呢個地方落車啦。頭先呢10點05分上嗰架巴士嘅，咁依家呢已經係11點15分啦。咁呢都搭咗成1個鐘頭零10分鐘呢，先嚟到赤沼呢個地方。呢就係赤沼橋啦。赤沼茶屋對面呢個呢，先至係廁所，咁啱啱去完呢個廁所啦，咁要行返去對面。我哋見到附近有個資訊中心，所以就行過去參觀下啦。赤沼自然情報 Centre 入去睇下啦。呢度有個遊客中心，度呢有條好似自然教育徑嘅嘢啦，咁佢行35分鐘就行到個展望台啦，之後再行25分鐘。呢啲呢，就係日光市國立公園嘅動物標本啦。影下佢，小心啲咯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起點啦，日光國立公園嘅戰場樂園。起步。而家時間係11點35分啦，我哋預計行2個鐘呢，就會行返去湯羅湖啦。好似樹枝咁嘅，孭咗呢個 Black Diamond 嘅背囊仔啊！佢話呢個背囊嘅好處就係非常貼背喎。一個短途嘅行山都 OK 嘅，30 lit 嘅背囊。咦，唔可以帶狗行喎呢度，同埋唔可以 set 腳架。好啦，今日妹妹呢攞住呢個 Black Diamond 嘅呢支行山棍喎，今次我哋帶咗過嚟日本行山用啦。咁呢支棍呢個好處就係呢可以適應呢好多變化多端嘅地形啦。好多日本嘅小朋友呢過嚟行山啊，有啲暑期活動。而家呢就行過去小田代園嗰邊啦。而家帶咗呢個 Freeze-Tech 嘅一個手袖咁啊。日本 Freeze-Tech 嘅冰感防曬手袖呢，有特製冷紋，可以增加冰涼感嘅。喺呢個森林漫步呢，感覺呢真係好療愈啊！喺呢個日光嘅赤沼茶屋嗰度呢，開始行啦，行咗大約15分鐘呢，就行咗入去呢個森林啦。咁一陣間行到15分鐘呢，我哋就會去到戰場之源嘅一個觀景台㗎啦。淨係得我哋咋，暫時。今次嚟日光行山呢，我就着咗瑞典品牌 Icebud 嘅行山鞋。佢嘅 BOA Fit System 呢，就有別於一般嘅綁帶鞋帶，
因為佢嘅鋼線紐扣設計呢，可以令到鞋籠更貼合嘅腳㗎。鞋身 Gore-Tex 物料呢，就令到佢有防水功能，而佢嘅鞋底呢，亦都有足夠嘅抓地力㗎。依家呢，我哋喺個戰場之源呢，係屬於一個高地嚟嘅，咁呢都有成1500至到2000米高啊，咁所以呢，依家嘅溫度呢，感覺都係好清涼嘅，咁啊20零度。行多大約1.3公里呢，就會去到小田代之源啦。好，終於都嚟到呢個戰場之源嘅展望台啦。咁呢度張凳仔呢，可以休息下。今次行山呢，我就帶埋 Sea to Summit 嘅超輕防水袋。佢除咗超級輕之外呢，因為佢以雙縫線縫製，可以加強防水能力㗎。喺我個防水袋入邊呢個呢，就係 Sea to Summit 嘅 Day Pack 啦。佢呢都可以變成另一個小背囊㗎。呢個澳洲360 degrees 嘅雙層不鏽鋼保溫水樽呢，除咗可以保冷48個鐘，仲可以保熱8個鐘㗎。嚟到呢度有個閘，呢度閘門呢係避免日光嘅野鹿呢進入戰場之源嘅，避免啲野鹿呢破壞高原濕地嘅原生態。係啦，壞咗啦，有熊啊！有熊啊！有熊出沒啊！係喎，我哋頭先聽到就係熊聲。叫你注意啊！呢度係有熊人嘅。依家我哋就行右邊嘅木棧道啦。雀仔聲啊！我聽到熊聲啊，頭先。熊係點叫㗎？咁樣咯。嚇！話俾大家聽戰場之源嘅名嘅由來啦。其實呢係日本古代神話故事入邊，男體山神同赤城山神為咗爭奪中禪寺湖發動戰爭嘅地方嚟嘅。山頭呢就會變成又紅又綠又黃噶啦。咁啊，係紅葉季節嘅時候呢，呢度係非常之靚噶。好啦，爸爸呢又喺度放一放鐘啦。咁喺日本放鐘之前呢，都要申請個牌照嘅。咁呢喺網上面呢，都要搞幾個星期，差唔多成個月先搞到個license 翻嚟啦。前面呢度呢，就係戰場之源啦。嗰邊有個大雲啊！我哋要行快2步啦。我哋行多大約1.7公里呢，就會去到一個瀑布啦。有條路壞咗，所以依家要行隔離嗰條。好。都有好清晰嘅路牌嘅。而家咧天色有啲昏暗啦，望落咧好似就快想落雨咁。打雷啊！係啊，頭先砰咁打咗一聲大雷，所以我哋咧真係要發快腳。係啊，如果見到熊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搖呢個鐘咧，試下嚇走隻熊喎。已經聽到水聲啦，咁咧，我有馬騮啊？咁犀利，係咪好遠遠嗰度啊？係喎係喎，好近喎原來。得佢一個啫喎，但係啲水好清啊，好靚啊，非常。我係白色嗰啲哇！呢個瀑布好澎湃啊，上面再澎湃啲喎。見到有馬騮仔喺度啦。呢度有隻馬騮仔啊喺度，嘣嘣打雷啦！都話好急啊，所以要快啲帶佢去廁所啦。幾聲雷啊，應該都就快落雨噶啦。好彩呢，我哋行到終點呢，都未落雨。水聲呢，仲更加澎湃喎。原來呢度先至係真正嘅瀑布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我呢好多年前都嚟過呢個瀑布，前面影咗幅靚相個，當其時係紅葉季節嚟嘅，所以周圍啲樹呢係有啲紅葉啊、黃葉啊咁樣啦。今次夏天嚟呢，都
真係好靚啊！呢個瀑布真係好犀利。咁犀利啊！你買條魚啊幾多錢啊？600，好似600蚊啊。600 yen 啊！哇！喺呢條魚都正喎。試下可以啦。甜定鹹㗎？鹹。好味啊！肚餓嘅時候咩都好食啲啊！真係。呢個真係好味。呢個真係好好食。OK， 好好食啊！你咧就可以嗌到一啲飯團啦，一啲肉咧，有啲粽咁嘅嘢喎。買券就得㗎啦。呢個瀑布隔離有個餐廳食嘢啦。面呢度咧就係個瀑布嚟㗎啦，好靚嘅瀑布啊！你睇下，呢個係肉卷飯啊，肉包飯啊，我相信。我要。你又要 ，OK， 你食啦。好，呢個咧有隻粽啊。粽都好似唔錯喎，有肉，有啲糯米飯喺度，妹妹已經忍唔住啦。細細隻都好食啦，好好食。就係巴士站啦，差唔多到啦。咁我哋搭3點29分嗰架車啦。好啦，3點29分嘅巴士嚟啦。哇，已經開始落雨啦，我哋好彩啊，上嚟到終點站湯圓溫泉啦。好啦，呢個巴士要走啦，咁我哋呢，就喺附近揾到個地方呢，可以浸腳喎，呢個湯螺湖。咁雖然依家好大雨啦，咁呢，但係我哋呢，都會行過去浸一浸腳，然之後呢1個鐘頭之後呢，就會翻嚟再搭車啦。我哋之前呢，好多年前呢，嚟過日光呢，就係應該係住喺湯螺湖附近噶啦。咁呢度咧都有好多旅館同酒店嘅。我哋咧嚟到呢個浸腳嘅地方嗱，使唔使錢嘅咧？唔使錢啊！哇，好正喎！呢度都得翻我哋啫喎，啲人走晒哇！呢邊咧仲〜梗係啦，依邊熱好多㗎。行完山之後呢，浸下隻腳呢，真係好正㗎。浸咗一輪，我覺得可以再浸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分享住咁多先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記得俾一個 like 呢條短片，留言俾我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嘅資訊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啦。而家呢，大家可以再次欣賞一下 MM8喺日光戰場之源拍嘅航拍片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